唔錯呢個。嗰陣馬姐同你講咗話，要研學中啊，馬潮嗰下。今日阿潮好啦冇，阿潮呢個好攰。阿潮，因為係因皮啫，你都係試呢個。因皮得唔得啊？張皮？唔係個型係 OK 嘅，少焗咯，不過都幾焗。都還好嘅。你哋決定咯。我自己再睇，我自己再睇。係，你都試。其實襯翻金舊嗰張都 OK 嘅。係啊，都 OK。就個頸位都換咗，換就得，換都得㗎，換咗襯啊，都可以，冇錯，好多都係係啊，網襯啦，襯唔襯啫？即係睇機睇。但係係好攰啊！阿潮尾嗰邊係好攰啊！係啊，三色都唔想喐。咪張皮好。係啊。兜住個皮，你都好唔爽。都係啊，佢受用得多。你想阿潮星期日你想2點鐘到呢度？我2點鐘開車定點樣？開車2點鐘，我翻嚟。行翻大學仲多地啫嘛。係咯，又話你啱先。幾惡幾句阿車啲同啲鼓手啦，鼓手冇啊？佢會啊。啊鼓手，叉手都冇。炒收有啲咧。哦。啱啱 OK 嘅第2 part 啦。又係張被扯到好攰。一嚟咯，應該焗啲嘅啫。見你頭嗰幾班冇嘢，去咗停完咗就3星，哇！見你唔使喐，跳係 OK 嘅。有力跳㗎。哦好。望住個。多票喎，今轉過嚟係咯。啊。早做咗件㗎。我準備收埋先係。收多啲個 pat pat 埋嗰個收。黐多佢心先好用啲。係啊，唔好太早叫上。你等阿明拉啫嘛。有冇先死啊？咁你炒中，幫佢炒啊！幫佢炒翻。唔使，你鬥下，你幫咗佢嘅。呢度啊？而家你嗌上定我嗌上啊？我嗌上啦。都係師頭嗌啦，你話車啊。我嗌上。俾翻你啦！